好多 partner 會出席。點解咧？嗱，各位，呢個會場咧，我哋啱啱租落嚟，應該係啱唔夠一個月。6月1號開始。 6月1號做都未夠一個月。應該 sorry 6月5號。6月5號開始，但係未夠一個月。OK， 但係我哋已經準備咗入邊呢個 store 房入邊咧，已經準備咗好多張凳，60張。我哋預算咧1-2個月就坐滿去㗎啦，呢個地方。所以我好開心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嘅 Mass System 咧行得非常之成功。短短都係唔夠一個月嘅時間，已經發展得唔錯。OK， 嗱，今日咧就好特別一樣嘢，就係今日係一個系統訓練嘅會嚟嘅。咁呢個系統訓練咧，點解會出現咧？其實我都係講翻自己本身小弟啦。喺30年前發展 Youngline 個時候咧，係有一連串嘅系統訓練嘅，所以可以成就到當年有咁多出色嘅領袖。OK， 小弟係其中一位啦。OK， 當年。OK， 咁我就講翻一樣嘢，就係今日嘅主題咧，叫做 ABC 法則。阿 James 應該未聽過呢個用 ABC 法則，有聽過嗎？好似有聽過啊。OK， 佢都算唔淺㗎啦，應該好，即係喺差唔多2000年過後認識 Youngline 嘅，係嘛？09、2010嘅時候認識。咁小弟咧就喺當年咧2008就離開咗啦，離開咗。呢度我唔講嘅原因係咩啦 ？OK， 如果就係大家想知多啲嘅咧，私底下我哋再講。OK， 嗱，今日嘅主題咧叫做 ABC 法則 ，BC 法則。OK， 咁本身咧我即係聽個題目咧都聽咗好多年。OK， 其實咧最重點呢個生意開始咧，唔係講你有幾多知識技巧嘅。以前咧即係麥生成日幫我哋講 ，OK， 一個人嘅成就咧，永遠大唔過佢嘅性格同埋佢嘅態度。OK， 性格當然係好難改變，但係態度你可以改變。OK， 同埋關鍵一樣嘢就係咩咧？你嘅成功係直接同你嘅態度、性格有好大關係。當然好似當年我講翻我自己，所以咧今日咧 add 第一 part 咧就係咩咧？就係 attitude。嗱，我本身小弟唔係好識英文嘅，不過都為咗呢3個字都學英文。態度 ，OK。態度係點解重要法咧？嗱，咁我就講翻我自己本身當初啱啱加入呢個生意嘅時候，真係白紙一張嚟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咧係做 wiring 出身，你知啦，喺出邊嘅社會 ，OK， 做生意嗰時我係 subcon， 通常你係咩態度咧？同老闆傾咗接咗個生意，翻嚟做咯，請伙計咯，做得唔啱就鬧噶啦，係咪先？做得好又冇讚賞 ，OK， 最多收錢比較容易啲啫。咁樣嗰陣時，我都面對一個好大嘅困境，就係成日做完個 project， 成日收唔到鐳，同埋有時做個 project， 原本講好咗係2萬蚊嘅一個 project， 但係俾錢嘅時候咧，同你講又扣依樣扣嗰樣咧，搞到我自己心灰意冷。咁好多謝喺95年嘅時候咧，我堂妹 Angie Wong 佢就介紹我入 Youngline 個生意。當然我當年入嚟 Youngline 個生意嘅時候，真係白紙一張，即係完全唔知道自己應該點樣做。不過好開心，當初我喺 Youngline 睇到一樣嘢就係咩？係有一個大環境，有麥生喺度親自教導我哋點樣做呢個生意。所以咧，呢個生意嘅開始，你一定要夠積極。麥生嗰陣時成日都會講，有積極。當然每個新人加入去，一定好積極嘅。哇！睇到呢樣，睇到嗰個得，睇到嗰個得，一齊去發展，一齊做。嗱，我唔怕講，我當初發展嘅時候咧，好簡單啫。好多人講我揾人，通常你係揾咩人？你梗係揾翻熟嘅人啦，啱冇先？當初我就揾咗我細佬，揾咗我當時嘅女朋友，而家嘅太太。嗱，呢兩個最熟噶啦，冇得走噶啦。即係講佢唔嚟，你都夾硬掹佢嚟嘅。咁仲有另外一個咧，我就揾到一個我好好朋友，10幾歲大家一齊玩大嘅。OK， 3個一齊發展係好興奮嘅。嗰時大家目標感好積極，一定去揮。嗰時我哋嘅塔擊嘅目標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入嚟3條線，我哋要追咩咧？供車供樓。當年供車供樓，你只需要幫到3條線 ，OK， 做到經理，跟住仲要 maintain 幾個月。嗰時我仲唔知啊，我 maintain 嘅，原來我 maintain 3個月你先可以 qualify。嗰時咧我就出咗3個經理士啫，我細佬、我太太同埋我個好朋友，3個出現咗。嗱，我就好叻，因為我知道我自己嘅銷售咧唔強嘅。因為一路嚟我對銷售咧係有好大嘅抗拒，呢個要講翻我10幾歲嘅時候，因為我媽本身係做小販嘅，我媽嗰個親戚
應該係講係我舅父老婆，即係咩啊？舅母嘅唔知係家姐定阿哥啊？嗰個人咧係做 M 嘅，佢每一次嚟揾我媽咧，我阿媽一定破費嘅。你知當年 M 賣嗰啲沙煲冷七係好鬼貴嘅，即係千打千咁賣。當然啦，嗰時我阿媽做小販咧係揾到錢，所以買啲嘢唔係問題。所以我每一次嚟嘅時候我就好抗拒嘅。所以我當初我加入傳銷嘅生意嘅時候咧，我同我自己講，我唔中意買嘢，唔中意買。但係個生意你一定要做翻嚟嘛。嗱，我就好叻，我就揾到3個人同我一齊合作。我細佬、我太太 ，OK， 同埋我個好朋友。如果只需要個3個人咧做 manager 咧，我就唔需要做 manager 呢個咁高嘅 target 嘅。當年我哋要做 manager 咧係要6000分，6000分差唔多係成2萬蚊生意。但係咧，我會自己保持。如果我出到3個 manager 咧，我只需要個人保持600分啫。係咪好容易做600分？所以嗰時我焦點咧，我就幫我太太，我細佬唔使幫噶啦，我細佬自己搞掂，我就幫我太太一路去完成佢嘅 target。當初我哋一定抱持一個好積極嘅態度去做，不斷揾人。我太太亦都揾到好多係老闆嘅朋友啦，點成一路發展。我嘅一個好嘅朋友咧，就揾佢一齊發展。佢咧本身係做社七嘅，係個人面有限 ，selling 又唔掂。佢揾到幾個3、5知己，做咗上 manager。我老婆嗰邊又做咗 manager， 我嘅細佬亦都做上 manager， 好可惜，做完 manager 咧就差唔多拜拜啦，嗰兩條線，因為頂唔順啊，因為當年嘅制度咧係俾唔到你見到個 benefit， 所以嗰時我太太講，我太太做咗差唔多半年1年，佢講，嗰時拍緊拖，佢講，係啊，我 Gary， 我唔愛做啦，我話點解？冇收入點頂啊？喂大佬，我仲要俾家用我成噶嘛，嗰時拍緊拖。我講冇問題啦，你翻去做工，我已經冇彎轉咗，我已經喺我之前嘅嗰個做壞領個行業入邊咧，我直頭講唔做咗呢一行。嗰時唯有繼續去發展。我另外嗰個朋友咧就同你講拜拜啦，唉，做唔到啦，頂唔順啦，拜拜，你翻去繼續社七。我細佬咧就比較積極啲，佢就繼續行，繼續去發展。OK， 咁我得翻我一個人點算啊？冇相干，公司有訓練課程啊嘛，所以你唔識咧冇問題嘅。所以我哋抱住一個咩學習嘅態度。所以公司有唔同嘅會，我就日日上去聽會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已經開始學到上台講會嘅啦。學到上台講會，多謝阿 Steven 當年啦。我成日幫你講唔得嘅，你上啦啊！開始講會。咁樣喺嗰陣時，同我同一個年紀嘅一班人咧，大概有7、8個。嗰時因為嗰時新啊嘛 New Line。嗰陣時阿麥生就標up我哋咧係一線領袖啊！哇，幾好聽一線領袖。但係成日上台揸住個咪講到天花龍鳳，但係下邊咧冇組織嘅，得翻一個人嘅啫，得翻我細佬個做。咁啱嗰時我細佬講：哎呀，吉隆坡都係好難發展啦，我走去做開新加坡發展，即係連我細佬都走埋，我2個都冇埋，晚晚喺上台講，幫人講會嘅啫。嗰陣時我收入咧唔怕幫你講，80溝點樣嚟頂？但係冇辦法喎，因為你洗濕咗個頭，有個決心喺上一行成功，你就死都頂硬上啊！嗰個態度，但係真係頂得幾耐咧？但係嗰個時間咧，就俾我睇到一樣嘢，睇到其中一個組織，嗰個組織應該係邊個打上？嗰個係一個女人嚟嘅，佢先生係做裁縫嘅，做西裝嘅。我唔知你識唔識啊？佢係 Mr. Hong 嘅阿嫲 ，Mr. Hong 即係我哋嘅 Dr. Hong。我哋嘅其中一個老闆，當年嘅係阿嫲，嗱唔講名啦，好犀利嗰個女人。不過點樣犀利都好，我未見過佢上台講嘢嘅。佢就係坐喺度，我唔識講。但係成個組織都係佢嘅人嚟嘅，聽會嘅人。點解咁勁咧？喂，我哋上台講到天花龍鳳都做唔到嘢嘅，喂大佬。但係佢坐喺度，全部人都係去嘅。嗱，我就抱住有咩心態咧？學習嘅心態，每一次散完會，我就唔翻屋企，我就同佢啲下線傾偈，一齊喺媽媽檔度飲茶。佢哋當我大領袖啊嘛，所以我咪覺得好多自豪感咯。喺度教人哋，事實教乜鬼啫？自己做到咁嘅樣，但係又唔可以講俾人聽你做到咁嘅樣喎。一路喺度學習，睇佢哋點樣做。點解你對個阿拉咁好嘅咧？跟住後期我聽下，今日你都講咗個 point。
佢真係好關心 partner 㗎嗰個阿嫲，即係我嗌阿嫲啦嚇呢個人，佢真係好關心阿嫲。我問你點解你對佢咁尊重咧？喂，又唔識講，佢乜都唔識嘅喎，佢好關心我哋㗎。我哋點樣追分啊？點樣去做嘢啊？點樣同你傾啊？佢一定幫我嘅。雖然佢唔係好叻，不過佢全心全意咁去幫我哋。呢個係一個咩態度？好熱心去幫人嘅態度。我一直喺度學。哇，好嘢喎！一招喎，咁多人帶佢一定有原因嘅。嗰陣時 Mr. Hong 係唔知係打60幾代嘅嚇。嗰陣時 Mr. Hong 嚟嘅時候孭住個書包嘅，10零20歲啫嗰時。因為嗰陣時我本身都係23、24歲啫嘛。阿 Mr. Hong 幾後生嗰陣時，我帶 Mr. Hong 好多年下嘅。嗰陣時阿 Mr. Hong 就成班跟住佢，哇，好勁喎！跟住個公車長咧，我哋未講嘅3條經理線，仲要maintain3項，我根本maintain唔到啊！我係上咗批嘅啫。公車長我係攞唔到，但係嗰個阿嫲都攞埋公車長喎。初頭看低係 cut， 我都係出看低係 cut， 我出咗嘅時候未聽唔到啊！你諗下，100零200溝嘅收入，仲要公堂2、3千蚊嘅看低係 cut， 哇！嗰種心情真係謝到咧，真係冇得好講。不斷去揾方法，不斷去學，了解咗點樣帶組織。係啊，我知道點樣帶組織，但係我冇人去點帶啊？你係咪要重新再揾人？係咪？所以你一定要踏出你嘅第一步。點樣揾啲唔識嘅人傾？咁樣就問下嗰啲其他嘅領袖啊，喂，點樣識人啊？嗰陣時我哋個年代咧就冇而家咁方便，有 Facebook 啊，乜都有冇。登報紙咯，又要俾錢喎。登一段廣告啊，請人啊，合作啊，點啊，又幾百溝嚇，唔同方法又去試，派傳單又試過，但係發覺到都係唔得喎呢啲方法。咁係咩咧？借力啦。即係借力，所以唔需要靠自己嘅借力。咁咧就睇下人哋點樣識人，喺街度點樣識人，點樣去認識朋友。咁啱嗰時候咧，你睇我頭先講我其中一條 manager，嗰個做社測嘅，佢唔做，但係嗰陣時我哋10幾歲嘅朋友有一大班噶嘛。咁啱一日咧，我就翻去嗰個錦邦，就佢呢個冇做咗，就另外一個朋友，佢唔做啊，我由發展到而家佢都唔做嘅。咁我就揸起同佢傾偈。跟住，咁啱一堂車，停低揾佢，邊個嚟㗎？呢個佢哋嘅中學同學，讀中華嘅實林班。嗰陣時好多人讀中華㗎嘛，實林班中華。過嚟揾佢傾偈喎，跟住我炸地咁樣就識咗佢。佢叫咩名？叫 Mr. 潘。我就話：你做邊行㗎？佢做 sales 嘅。你 office 喺邊度啊？成都。要拉起隻拉熱波喎，好近啫喎，喂，係咪先？跟住我俾一張卡片，你做邊行㗎？啊，我冇講一樣嘢先。嗱，我俾一個 cassette 嚟。謝默生當年嘅 cassette 嘅帶交俾你攞去聽下，一定幫到你嘅位朋友。借力 ，OK？佢聽完咗之後，真係打俾我，喂，邊個嚟㗎？呢個咁勁嘅喺個講嘅嘢，你想知啊？嚟，跟我嚟，係一入嚟成為我哋公司嘅 supplier manager， 6條 manager 先。啊，後期咧我就運用當年即係我學到嘅關心嘅態度。係咪先？幫人嘅態度就發揮喺個組織身上，一路帶落去就成為藍寶石經理。所以講你話態度可唔可以調整？你出發點真係去幫人咧，一定成功嘅。嗱，即係等於好似嗰陣時咧，我咪講嘅，我細佬 Patrick 佢已經發展咗去咗新加坡。其實原來 Patrick 喺吉隆坡咧都發展咗好多代嘅線嘅喎。係講，我就心諗係咯。嗰個都係我 partner 嚟㗎嘛，雖然10幾代咁遠，抄翻出嚟咯，抄到一位女士，佢咧好中意講嘢嘅呢個女士。跟住咁啱嗰時公司咧就有啲培訓，點樣成為一個出色嘅司儀，佢哋中意講嘢嘛，佢哋上台咯。後期成為我哋 New Life 嘅金牌司儀，亦都做埋藍寶石總理、藍寶石經理。你諗下？你發掘落去，再關心人哋點樣幫人哋成功。如果你出於咁嘅態度嘅話，你一定自己都會成功嘅。我唔單止我呢個組織，跟住再另外一個，我仲要砌過3條線啊嘛。最主要係嗰條線，我就揾一個，我就專登走去提車。有一個成日講呢個經驗，喺度一打廠睇，哇，新款 Camry， 睇下，炸地同你傾下偈。個 salesman 走嚟 serve 貨，我又出嘢一招，換咗卡片，交換咗卡片。咩嚟㗎 ？New Life 嗰時，我哋直接都係放 New Life 卡片。你想知啊？遲啲話你知。嗱，但係呢度咧，我有一柄 cassette借俾你聽，係我哋公司總裁講嘅。
你聽到幫到你，我先同你傾。佢真係攞翻嚟聽，聽咗之後又係同一個反應。邊個嚟㗎呢個？咁勁嘅喂！你想知啊？跟我嚟啊！又邀請佢翻嚟公司，又係藍木石總理。我又用翻一樣嘅態度去幫佢哋，關心佢哋點樣幫助佢哋成功。我3條線已經揾啦，所以嗰陣時咧，坦白講，我同 BM 我同漢低 code 咧已經供唔掂咗啦。嗰陣時因為嗰段都有一段時間，我買咗換翻台阿法魯喵146，當年都幾威水啊，不過係手壓嘅。不過你唔好講啊，嗰台阿法魯喵我真係攞到公車獎啊！點解？因為我幫到咁多人成功，我一定成功嘛！我台車一定供得穩嘅。即係簡單嚟講，你想喺個生意成功，你想3個月賺2萬，好簡單啫。如果你幫到3個下線，每個人都賺6000，你一定有2萬咯。明唔明啊？所以你一定要出發點傳銷，你唔可以自私，千祈唔好一個自私嘅態度。你一定勇於分享，將你識嘅嘢教晒俾佢哋。佢成功就等於你成功，佢越成功你就越成功，啱唔啱先？所以唔單止喎，後期哇信心大咗咯，我周圍去識人啦。有啲地方咧，金河都好多都係我客先嚟嘅。金河嗰時擺攤啊，賣電話賣咩，就去同你傾下偈，又嚟 partner 咗，又成為 partner。走去手錶，即係睇下手錶，嗰個人做整手錶嘅，叫做下，又係 partner 咗，一路保證。所以嗰陣時咧，根本你唔需要擔心你揾唔到人。你最重要出發點記得一樣嘢，一個幫人嘅態度，關心人哋，人哋想要乜嘢，你幫佢達成，你就可以成功啦。所以而家等於好似我哋喺街，你見到啲人，你好想幫佢，點樣幫佢？冇理由你請佢食餐飯或者試寫下俾人哋，冇意思嘛，啱唔啱先？你工作做到咁辛苦，有冇興趣了解一個生意？我可以幫到你3個月賺2萬，有冇興趣傾下？喂，你個出發點你記得啊？你唔係喺你身上攞嘢，你係想俾嘢佢。你個出發點會點？你係好有信心同佢傾嘅，一定。因為點解？我係幫緊你啊嘛。同埋而家更開心一樣嘢就係 Net System， 我哋有個制度，真係可以幫到人。所以你係唔需要擔心嘅，只需要去肯跟我哋嘅方法就得咗。所以我嗰陣時咧就差唔多後期做開幾年嘅時間啊。當年由開始做到起，做到冧，重新標壓，足之咧3年後成為馬來西亞第一個鑽石。無可否認，當然嗰陣時我哋嗰個年代真係好難做。雖然9條線，真心講句，我真係砌唔足9條線，我砌到6條，仲有3條線咧。阿爸、阿媽，仲有一個唔知咩，我最細嘅細佬，擠佢住啦。咁啱嗰陣時公司有 cash award 啦，追上 diamond 唔知有百幾千啦有，跟住就攞個錢嚟攝咯，明白冇？呢6條線冇問題喺度攝。我上開 diamond 咗之後咧，我 active 有6條線。頭先我俾阿詹睇，我組織圖6條線行緊。你話我供車獎有冇問題啊？跟住我再用2年時間，一路去鼓勵你哋 partner，跟足系統，一路去發展，一路去學習嘅態度，一路去推，到2000年 ，OK，2000年嘅時候咧，結婚啦，我成日都講啊，結婚1個月，老婆有咗，我成年時間我係冇做嘢咗噶啦。我就係翻公司結婚，當然翻到去我都係鼓勵 partner，得㗎，冇問題，去啊，跟住大隊跟住去。我記得嗰陣時候仲麥生專登邀請我，因為麥生知道哇 Gary 成年冇翻過公司喎，你啊，得閒翻嚟公司講場會好冇？講場咩會主題啊 ？Let's go Diamond，啱晒咯，未翻嚟講。因為點解？我鼓勵到啲 partner 成功，我繼續更加成功啊嘛。咁後期我真係圍住咗成年嘅時間。個收入係萬幾蚊嘅，做啱乜嘢？改變嘅態度，關心 partner 嘅態度，係咪無私嘅態度去幫佢哋？你一定成功，好冇？所以態度係好重要，你可以慢慢改。因為尤其是我哋出嚟社會一段時間嘅人咧，係變咗好有私心嘅，係唔想同你分享。但係傳銷呢個生意咧 ，Net System 呢個生意咧，你一定要勇於去分享，即係等於今日我翻嚟嘅目的嚇。同佢分享，同埋最重要一樣嘢，呢個態度你要加埋一樣嘢，熱心、熱情。我今日睇到 Johnny，
哇！真係嗰個興奮度真係，所以如果 partner 係同你講，喂，我約個朋友俾你傾，如果佢冇出現嘅話咧，我發覺到係唔得嘅。嗱，好似今日阿 Johnny 太太約咗2個朋友出嚟，我哋3個人一齊去傾。哇！我哋3個人嘅興奮態度，個新人都頂唔順啦！哇！嗰個眼神啊，直頭好似講粗啲嚟講，好似強姦咗阿 Johnny 咁啊！嗰個人真係，喂，嚟啦咁嘅樣啊！不過今日咧，阿 Johnny 就做少咗一樣嘢啫，佢成日都講自己手上攞住把倚天劍，佢就係同你講：哇！嗰把劍幾勁啊！人哋已經插啊！你係都唔插喎，佢就喺度磨刀啊、磨劍啊！哎呀！好彩啊，真係，係咪？搞到我哋嗰餐飯都冇人找數。你開80個，係咯，你可以直頭斬落去啊嘛，大佬！你把劍又幾勁，可以插啊嘛，佢唔插喎，喺度磨刀，喺度磨劍啊，跟住攞嚟削俾人睇下，睇我把劍幾勁，係都唔斬。跟住我想出降龍刀都冇用啊，幫唔到佢，因為blur咗，唔知喺度。但係唔緊要。好好反應嗰個新人，喺星期4會上嚟。星期4見第2個嗱，佢就講我唔出倚天劍啦，等你嚟啦，我就出降龍刀咯。開始我斬佢嘅時候，成日斬唔入我條，有一個金鐘罩啊！點解有金鐘罩咧？呢個人係比較謹慎啲，50幾歲，大過我3、4年啦，差唔多。佢講：你放心，呢個產品我好認同。30年前我知道呢個產品已經賣到滿街滿巷噶啦。小麥草冇問題，同時咧嗱，各位記得一樣嘢，我哋出邊同人傾，你一定有準備嘅產品，連隨俾2粒去拍落去，一定有反應嘅。你有冇諗住？哎呀，講，產品又乜都冇準備，你講咩啊？你講完之後，對方可能會好興奮嗰一刻，翻到去唔記得咗。我哋連隨啊，今日連隨開，咬飽佢哋食下，飲水，嚟食咗佢。你話係聽日有冇效啊？嗱，佢講喂，產品得唔得啊？你聽日就知噶啦。嗱，我頭先我講個經驗啦，我2008年離開咗之後，我再翻嚟嘅時候，麥生俾一罐小麥草喎，讓我食。你話我有冇效？一定有效，仲勁啲添。因為咁多年後，我要血壓高，食咗個小麥草，早晚2粒啫。頭2個禮拜由148跌到120幾，不過有食緊藥啊。再嚟2個禮拜，由120幾跌到110幾，冇食藥咗。但係阿麥生嗰陣時嗱喺度講喺度散啦喂，喂我哋有錄音唔緊要啦。阿麥生就講333，哇大佬333好重味食喎大佬，我唔係講好嚴重嘅健康問題，血壓高咗啲啫嘛，我就食2啫，都有咁嘅效果。同埋我食翻小麥草咧，隔1日之後夠力咯。我跑開5擺廁所啊，係嚴重到咧。我老婆講：你唔該喺廁所出嚟開抽風機啊喂，閂大門啊！你諗下幾勁咩味道咧？你話10幾年冇食小麥草，真係要啲咁嘅效果啊！你話出邊嗰個人，佢一路嚟冇食緊小麥草，你話有咩效果？仲勁嘅效果啊！所以本身咧一定要將你自己嘅感受去同你分享呢個態度。OK 得唔得？所以呢樣嘢真係好興奮啊！今日真係頭先我所講嘅，再呢嗰個熱情熱心，嗰個2位新朋友根本頂唔順啊！睇到我哋，所以如果下次有 partner 同你講，我約一個人俾你傾啦，對唔住，如果你呢個人冇跟埋一齊去咧，佢 feel 唔到嘅，即係等於曾經有一個 partner，佢約咗2個人俾我傾，我就出咗好心，哎呀，你唔得閒唔緊要，我同你去，我自己搞掂。講到天花龍鳳、倚天劍、屠龍刀都出埋，點都斬唔入啊！佢唔係冇鐵布衫啊，因為佢冇你個朋友個 support 啊。個人都唔興奮，你點樣推動個人啊？個朋友因為識佢先啊嘛，唔係識我先啊嘛，所以你一定要陪埋一齊去，同埋你自己本身對呢個生意嘅熱情有幾大？你睇到啲乜嘢咧喺度？即係等於我當年加入嘅時候，公車長哇衝住去。嗰個興奮度有冇咧？所以而家我哋 Med System 推行一個制度，3個月賺2萬，你睇唔睇到？你幾時攞到咧？嗱，下一句啦，就係 believe，啱咧。
梗係啦，抄字典㗎我。believe 嗱，我想問大家，你係睇到先相信啦，定係相信先攞到咧？相信先。你一定要相信先攞到嘅。你唔好話，我做到先啦，我做到就好有信心嘅。錯，你肯定做唔到嘅，講俾你聽。但係你睇到個 picture 嘅時候咧，你一定做到嘅。即係等於如果你跑馬拉松20個 kilometer， 你諗都冇諗過自己跑得到，你話你跑唔跑得到啊？嗱，你都會斷氣啊，大佬！你就算跑到5個 kilometer 都頂唔順啦。但係你同自己講冇問題，20個 kilometer我一定做到。平時咩加緊操練咯，操練咗先去啊嘛嚇。嗱，唔怕講，我之前未翻嚟 Lula 嘅時候咧，我差唔多每日都跑步嘅。嗰時我上線咧，即係我堂妹嚟噶嘛，佢講：喂，我帶你去參加一個5 kilometer 嘅跑步。喂，冇問題咯，我成日跑步啊嘛。但係最近我喺街市早上嘅街市巴剎嘅我太太嘅同學嚟嘅，佢叫到：喂，我 send 咗個地址俾你老婆啊！我做咩？有一個馬拉松跑20個 kilometer。我參話冇啦，即係我翻咗嚟啦之後，成個月都冇去跑過步，冇啦，大佬20個 kilometer，我驚自己斷氣啊！但係如果你話我接受嗰個挑戰得唔得咧？得，只需要我喺呢段時間操翻，我就咪得咯。即係等於你相信嗰樣嘢會唔會發生？你自己準備好未咧？你睇唔睇到個 picture？ 即係等於我今日翻嚟 Lula， 好明確睇到成個 picture。好多人講係唔係啊 Gary？ 你睇到咁容易，真嘅喎！我一翻嚟了解 Lula 嘅生意，產品唔使講，30年啦，過往咩見證都有晒啊！佢啲腳爛到啊！醫生講準備我一句啊，下個禮拜排期啦，對腳等一等先，就攞小麥草幫佢洗傷口，食埋產品。當然嗰陣時仲有蘆薈汁，仲有唔同嘅產品加埋落去。一個禮拜後，隻腳慢慢好翻，唔使鋸腳。好多嗰啲相我揾唔到咗，對唔住，嗰啲見證好多。泰國最多，泰國人中意食咩？甜嘅嘢。嗰時馬尼拉已經發展咗泰國市場，文萊好多唔同國家，嗰啲爛腳全部大部分都係泰國攞嚟嘅嗰啲見證。所以產品嚟講係絕對冇問題。當我睇翻個制度嘅時候，有冇搞錯啊？咁簡單嘅制度，如果將呢個制度擺翻我當年嘅制度嘅話，我以前個 diamond 咧最少可以收10幾萬，但係當年我收1萬幾。所以我睇完個制度嘅時候，我同師妹溝通，一講完個制度，即刻就叮個路，即刻啊，我連除啊！麥生，我話你冇搞錯咁快。我記得我啱啱翻嚟嘅時候，麥生就問佢嗰個説話啫 ，Gary 點樣做300支小麥草？我講你等我睇埋個制度先，點樣做？而家有人買緊㗎，好勁㗎！我哋有幾個領袖做到好勁㗎，係即係我唔想講咩先啦嚇。佢講超過呢個數目啊！我講你放心，你幫我睇咗個制度先。一睇完個制度，阿少一幫我解釋咗之後，哇！唔使諗啊！我直頭嗌少恩，你幫我計個制度出嚟，因為 New Life 而家嘅制度3條線已經係盡㗎啦。當年我哋要21條線。點樣做啊？21條線嚇，你唔好唔記得啊！頭先我所講，你上咗個級，仲要 maintain 齊21條線 maintain 3個月啦！你今日會 maintain 啊？你 maintain 唔到啊！喂，當年嘅2萬溝啊，30年前嘅2萬溝啊，你諗下等於而家幾錢？最少6、7萬咯，係咪先？仲要21條線準喎，明聽得到？又係明聽得到啊！當年。香港有一個後生仔20零歲啫，你應該知啊，個人叫 Kevin G，21條線，去成為 Rainbow， 去分公司嘅國際分紅收幾多錢？你知唔知？1300幾萬港紙，真係破晒記錄嘅，係咯，換翻馬幣都600幾萬，但係咁多年咪得個 Kevin G 咯，我做嚟做去都追唔到嘅，真係嚇，我最多都係做到Diamond啫，跟住就。拜拜啦 ，OK。所以頭先我講一樣嘢就係咩？你一定要相信你成個 picture， 你知道你手上係啲乜嘢。當我了解咗成個制度，3條線已經可以打到晒。跟住我同直頭好簡單同小樣講，你幫我計條數出嚟。New Life 而家嘅制度咧，又好又唔好啊。好就係一支都可以收晒，係咪？
以前冇呢支歌仔唱啊，大佬一支自己食啦，你翻屋企。但係個制度仲有一個爆炸力就係咩咧？就係有 leadership bonus。咁我就計啦，避重就輕，合理嘅10樽小麥醋會唔會好難做咧？唔難啊，10樽係咪先？好話唔好聽，如果你家族大啲嘅，可能都食咗3、4樽啦。你介紹幾個顧客就已經完成呢個工作噶啦。同埋一樣嘢好關鍵嘅，你一定要有個決心介紹嗰個產品俾人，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哋見個朋友一傾即刻俾小麥醉試。如果你可以啦，你夠信心啦，加多樣嘢啫，我今日成樽攞去，多2樣我先同你收錢。食得唔好你唔使俾，你當係一個投資。我哋講，我同你講，冇人會放你飛機嘅。如果個人真係因為你個小麥草而走咗去嘅話，你都唔想揾呢個人做 partner 啦，啱冇先？呢個人人格有問題啊，大佬，啱冇？你連一樽小麥草都係貪你嘅。如果係真係攞去食，佢食得好，你話佢唔會好意思唔俾錢啊？嗱，我講你俾375溝我俾埋個名俾你，咁啊成交㗎啦，倚天劍。下次要幾多插啊，大佬？好搞笑啊！今日真係過癮啊！真係同佢一齊合作一齊做嘢。OK， 過癮到真係。所以你要相信成個產品嘅制度，產品同埋制度夠膽俾我以前係咁㗎，因為我唔中意賣產品啊嘛。攞去食咗先，食得好你先俾錢我。當然我會貨啦。有冇食啊？有冇跟足啊？有冇一定喺度做貨啦？因為好多人咧，你俾咗產品去，病佢屋企咯。分分鐘，如果你半年過呀，佢講：哎呀死咯，我都唔知擺咗邊度嘅產品，夠力啊！如果你喺職場內傾嘅時候咧，連隨開俾你食，你信我，食到一定幫到你3高健康嘅，食得好你先俾錢我。我俾1個禮拜你，食到你先俾錢我。咁你覺得嗰8樽出唔出到啊？如果係咁嘅做法，會唔會使到攣晒地周街去賣啊？唔使啊嘛，大佬，係咪先？仲有一樣嘢興奮喎！今日我哋見過2個新朋友，點樣識嘅你啫嘛？嚇！再呢個太太阿嘉玲姐，我嗌你嘉玲姐好啲啊！嗱，真係阿嘉玲姐，你點樣識嘅你喎 ？Facebook 㗎，你 Facebook 講咩啊？你講嚟聽下，你 Facebook 度點樣同我傾偈㗎？你講嚟聽下喺度講。3個月賺2萬，有冇興趣？就係你咁樣啫，出到嚟。你係嘉玲姐啊？哦，你係 Johnny 啊？唔識講嗰啲咁嘅人，出嚟同我撞下啫，係咪一個咧？係咪一個咧？我講茶室有乜3個月賺2萬，有興趣有喎。係咯，有個後生仔。就係咁簡單啫，我喂。有個整冷氣都有興趣。Facebook 鋪呢樣嘢使唔使錢㗎喂？當年我哋揾新人，大佬登報紙，你記得嗎？我哋以前做到登報紙派傳單啊，幾冤枉啊！有 Facebook 㗎。而家就有 Facebook，全部搞掂咗啲，咁我2條線，佢講得啦，帶醒我哋上嚟，我了解埋你多少嘢咧？發展㗎啦，佢做一個仲誇張，最尾嗰個 Mr. 冇問題，你唔需要擔心。佢仲講緊啦，外埠市場點樣做，我做點樣做，我放心。如果外埠市場暫時嚟唔到我哋咩 system 嘅 training 咧，我哋特別俾 Zoom 佢嘅，連喺 Zoom 上邊都可以累積嘅人數一齊上嚟聽，快唔快啊？點解我可以咁肯定同你講呢個生意3個月可以揾2萬啊？係啊，我同小敏嗰陣時真係好誇張啦，兩個我啱啱翻嚟。我應該係5月9號開始翻嚟嘅，12號我就同 Stephen 見面啦。喺馬馬檔要 CSI 嗰一帶嘅，坐低傾。講個制度你聽下。1個月之後 ，OK， 每個人1000分，你幫我計一計條數，點樣揾2萬？佢就計咯，計晒出嚟 ，Cloud 就可以揾2萬啦。得啦，就係呢個口號 ，Cloud 即係等於300支係咪？係咪300支？超過300支，900。300、300、900、300，哇！阿麥生嗰日先問我300支點樣做喎，跟住我而家同翻麥生講，我而家個目標就喺6個月時間幫助30位朋友做到 cloud， 幾多百支？幾多支啊？總共30個，900、33，27000支。呀！你睇下，睇唔睇到啊？半年就搞掂啦，我幫你講。哇！麥生即刻。唔得，叫你即刻揾埋 Stephen。喂，我哋諗個 system 出嚟，諗個 system 名出嚟。我講麥生唔好咁激動啊，麥生，我記呢度好勁喎。喂，麥生唔係我勁，喂呢啲嘢都係你身上學㗎，當年係咩？唔好介意啊，麥生真係呢4年時間咧，搞到佢咧
由一個振奮大師變咗個營養師咗已經。唔好怪佢真係嗱，不過麥生個改變啊唔簡單嘅。我老婆冇聽過麥生講營養㗎，但我老婆就係幫我講句，麥生講會咧唔會立亂講嘅，麥生有做功課㗎，佢真係準備啊攞好多資料呢度學嗰度學嗰度學嚟講俾你聽嘅，同埋佢攞好多見證，係咪？佢點樣幫 Mr. Tam， 點樣幫我改善咧？喺書入邊講過 Mr. Wong 咪我嚟㗎咯，佢仲會經過我同意啊 ，Gary 講你名得唔得？得啦，我麥生冇問題啦。到最尾都唔講Mr. Wong，咩？最近講嗰隻咪我哋咯，由14幾去到1、2幾嗰隻，1幾嗰隻。但係麥生真係改變，為咗配合個市場，因為冇辦法 ，COVID 個 lockdown 嗰4年，你唔可以 build network， 全部閉晒屋企。OK， 嗰時咧，阿 James 亦都把握到一個機會，全部喺 Zoom 上邊，哇 online。今日。阿 James， 我哋俾個掌聲阿 James 真係，哇！呢個真係時勢造英雄啊，把握咗個 timing， 係咪先？嗱，但係呢個都係好，係咪先？喺網上一路咁樣出，而家真係乜都係我哋當年咧，坦白講，我哋當年發展傳銷嘅生意嘅時候咧，麥生成日講88% network， 20% 買產品就得㗎啦。但係呢個年代唔同，對唔住，我好客觀嘅，50% 產品。50% level， 好似再你話齋，倚天劍、屠龍刀兩個一齊就贏啦，再加埋兩個神雕俠侶，今日配合得天衣無縫。佢仲話小李飛刀，點解搞個小李飛刀出嚟咧？你講啊！你講啊嘛，大佬小李飛刀，真係好搞笑佢。話俾佢講啊，睬你。所以而家今時今日年代咧，真係因為資訊發達，可以好快50%銷售。你用任何途徑去出冇問題，但係唔好唔記得，你有50%係建立你個團隊，有2個收入，好似等於阿 James， 而家你嘅倚天劍已經賺咁嘅收入。喂，試下用下我嘅屠龍刀，我幫你揾多倍幾2倍嘅收入，有冇興趣？咁好開心。咁啊，阿 James 今日聽我哋大家咁樣分享之後咧，佢都決定加入我哋咩 system？ 俾個掌聲阿 James 先。跟住嗱，我帶埋你㗎啦，因為點解？係完全係2個唔同嘅嘢嚟嘅，因為倚天劍咧係滅絕師太攞住嘅，滅絕師太；屠龍刀咧係謝遜攞住嘅，2個都唔埋單嘅，係咪先？好難先有機會重逢啊嘛，2杯嘢冇問題，2隻手並用嚇，你就會做得更加成功。咁我講頭先講嘅知啊，27,000支小麥草啊，係咯，我半年就有一個目標。我就睇到呢個制度個爆炸力可以去到，我相信呢樣嘢係會成真。各位，我預算喺今年11月、12月嘅時候，我哋就會舉行1000人嘅大會，係全部都係 Match System 嘅 partner 嚟嘅，未計新人啊！新人對唔住啊，暫時下一輪先，因為我睇到個會場咧，坐唔到2000人。咁啱我經過 One U Hotel 嗰日，我咁啱好得閒走去行下。One U Hotel 啊，走去逛下，哇，好靚喎！成個開個大廳，同埋嗰啲人嘅 service 非常之好。哇！你開門啫，唔論你着牛仔褲好着短褲都好，歡迎光臨。哇！嗰個感覺真係賓至如歸嘅感覺。跟住我走去玻璃門睇，哇，正啊！就係呢一度啊！嗰個會場真係可以放100位，一圍台10個人啊嘛，100位就1000人啊，係咪先？12月我哋嘅表揚大會將會喺One U Hotel舉行，好嘛？你諗下啦，如果有500人係你個組織，係你嘅人嘅話，你會點咧？你最少收20幾30萬啊！我幫你講，你繼續寫搭人數啫，各位呢個生意，你相信有幾大咧？好似今日在呢真係我好開心，佢睇到我哋嘅 Match System 嘅爆炸，佢就講第一步，而家暫時攞住咁多先啊！嗱，我跟幫咧，頭先麥生先再打電話俾我。喂，在呢個月搞唔搞得掂喺度？冇問題啊，掂唔緊啊你，好收字先，係咪生講收字先？我講唔係啊，佢同我個目標嚟緊今年年尾，佢最少要收5萬蚊嘅入息，一定得。我唔係我揾你啊，係啊，係揾我，因為點解咧？佢一定做到啊，各位，因為而家佢太太啊，嘉玲姐都開始嚟啊。如果嘉玲姐我幫佢揾2萬，
你點止5萬啊？你仲有2個咧，啱冇？嗰2條線每個人揾2萬，你一定超過5萬嘅。所以我頭先都講呢個生意嘅出發點，你一定要幫人為主，你幫到人哋成功，你張車一定5萬咯，係咪？好簡單啫，你將人哋嘅成功複製，幫到佢哋就成功啦。所以你對你自己嘅目標有幾相信咧？有幾清晰咧？你一定要睇到一個 picture， 我真係慢慢都睇到一個 picture 噶，發夢都諗到呢個生意啊！哇，個場景，喂，唔係冇話冇可能嘅喎。想當年嘅 New Life 喺 PWTC 開大會3000幾人㗎，喺香港喺紅磡開大會㗎，各位，當年嘅制度都咁多人做啊！你咪傻咧？以前嗰啲人。唔係傻啊，係咪？當年個機會就係咁啊嘛，可以個個睇到機會就嚟啊！你諗下，如果我哋嘅制度，即係當年30年前嘅 BM 多唔多人買，多唔多人揸？而家嘅 BM 更加多人揸話你聽。正如我成日都講一樣嘢，我頭先今日下晝先同我滅德咁分享。當年我哋要去坐30年前啊，你話坐揸幾耐車 ？Highway 未開嘅時候，你有經過百都百客啊、勇兵啊、乜鬼路，你最少5-6個鐘先到坐河。而家我都幫你講過咯 ，highway 一做咗，我個半鐘頭到咗喎，你信唔信？我一上車，當然睇揸咩車啊！我揸部 Benz 320，個半鐘頭我到咗做開咗。點解唔得？個速度縮短咗，啱唔啱先？個路即係等於今日 New Life 個生意，佢去幫助你。我哋以前成日講一個話題啊，講到都沉啊。點樣用3年嘅時間攞嚟40年嘅嘢？我而家改口啊，幫你講呢句說話。點樣用3個月時間攞人40年嘅嘢啊？有人打工打40年都揾唔到2萬啊！喂，啱冇？我唔怕講啊！嗱，呢個冇錄音。我太太咪咯，打份工。我太太打份工，超級無敵女秘書，做咗30幾年啦，都未過萬啊！呢個咪就打工嘅制度咯。我哋以前成日講一條數嘅，我希望今日都可以同你分享。有冇聽過斗領10萬呢條數啊？斗領10萬有冇聽過？冇人聽過呢條數係咪 ？OK， 唔緊要，我而家講俾你聽。OK， 斗領10萬，由1到30個月。OK， 30個月嘅制度。通常出邊嘅打工制度，打工皇帝。係咪咁嘅時候打工皇帝喂？打工皇帝啊，或者高層 CEO 啊，嗰啲打一份工作嘅 ，OK， 或者做自己生意嘅，自己生意都未必得啊，即係都高層唔怕講啊。我嗰日我太太先出席一個，我太太好大壓力啊，因為佢間公司嘅 CEO 儲新鋪，專登揾埋我太太去做後端嗰度門口點名啊，因為我太太喺嗰間公司係做 MSIG 好大嘅公司嚟嘅保險公司，嗰個 CEO 咧係差唔多有私心啊，請我太太講，佢唔係 under 我太太噶嘛，我太太唔係 under 佢嘅，過嚟幫下手。當然出嚟幫手，佢因為請好多 agent 嚟嘅，請好多出邊嘅 agent，但係佢 CEO 公司係冇份嘅。我聽我太太講話，佢每一年嘅花紅差唔多100幾200千，係差唔多退休啦呢個，好有錢，打工皇帝啦呢啲就係，所以嘅。嗱，假如有一份工作，呢份工作啊，做 sales 或者做高層，每個人俾你300千，好唔好？算唔錯係咪？攞足30個月有幾多錢？冇話300千咁多啦，100千已經算唔錯啦，而家普通噶啦嚇。攞足30個月，個個月都俾你100千，3個月有幾多？係咪300萬？係咪？盡晒㗎啦呢個。你話我想攞多啲都唔得啊？間公司有份咩？佢唔會俾你㗎嘛，係咪先？做到差唔多60歲就掟你咗就退休㗎啦。所以我坦白講，而家我想做呢個，而家我想做呢個，因為嗰個高峰期咧，嗰啲創業期咧，我已經攰咗啦。我而家翻嚟呢，我係想做呢個啫。我要做一個打工皇帝。我哋成日都講啊嘛，我翻嚟 New Life， 我係打算做6年，我就退休噶啦。所以我一定要好好表現。我講到明噶，如果我真係做唔到呢個生意，幫唔到大家成功嘅話咧，我自己炒自己魷魚。
我已經同阿 Raymond 講咗，同麥生講咗。但係我同麥生講，你一定3個月，你一定會加我人工。啊！我而家攞好少嘅利息啊，唔怕講。我話麥生公道啲，你今日請我翻嚟咧，我係攞翻一個54歲一個退休人士翻嚟。通常54歲出邊冇人請嘅啦，話你聽。因為我未翻年都咧前年，我真係試過出邊揾工，真係冇人請我。佢講你有咩學歷？冇，我又唔識英文，又唔識馬來文，馬來文唔識講，華語嗰度啦啦咔咔，我淨係識講中文啫。嚇！所以我喺出邊冇人請啊，所以我翻嚟烏拉我都好客觀。我講嗱，你唔好咁快相信我先，你俾個機會我3個月試用期，3個月我做唔到，你炒我，或者我自己走，我自己走好啲啦，炒好肉酸啊，我會自己走。但係我如果做得好，你一定要加我人工嚇，我係預算去到呢個位嘅。你喺頭先我喺車度先講，我做得到6個月之後，我就要求公司出台7士嘅車嚟載我翻工。我要呢啲嘢啫，頭車係歸公司啊，因為有時麥生嚟咧唔使人載啊，你都冇理由嗌坐9 PM 噶嘛，講笑啫兄弟。坐到身邊咩？佢中意收古董嘅大佬冇辦法啦呢樣。OK， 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呢個傳銷嘅事 ，MLM 都未必得啊，一定要係 Mass System。哇！先可以做到，好啊！睇我條件先啦，大佬。嗱，好多人就好容易放棄啦。嗱，呢個係以前講㗎，而家應該縮短嘅時間。頭一個月我俾你幾多錢咧？做唔做？你知唔知我咩數嚟㗎？喂，5針啊喂，做唔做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係咪？嗱，俾到我條嘢，第二個月呢個全部都係10萬啊嘛，係咪？第二個月做唔做？你睇下，壯啲都唔想睇啊！攞計算機出嚟啱啦，攞出嚟。第3個月俾你2個，第4個月俾你4個，一倍一倍咁樣上啫。第5個月俾你8個，第幾個月啦？第6個月俾你扣6，3扣2。OK， 計啦，計算機3扣2開始。OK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月啦，係3扣2，扣4 8乘2乘23次，呢度7次咗嘛，係3扣2乘2乘23次3、4、5、6、7 ，30個月啦嘛，公道啦，係咪？21、22、23、20、100、千萬、10萬、百萬、千萬，哇，2600萬。幾多錢啊2600萬。 2600萬，2600萬係喂死啦！我都唔識寫添啊！嗱，2600係26，啱喎。啱。聽唔睇到個分別啊？Multi level 嘅爆炸力就係咁啊，各位。2600萬。但係你知唔知道好多人未到半年就已經斷咗氣啦，見唔到錢啊嘛！我當年點解頭6個月做上咗之後冧咗落嚟我都唔放棄，因為我睇到呢條數啊，點樣可以做到呢樣嘢咧？係咪需要成個團隊嘅配合啊？同埋你改變你自己嘅態度啊？跟足個系統嘅方式，有咩唔啱改進自己。你諗下，爭2步啫。2000幾萬啦，你諗下，當年香港嘅領袖1300幾萬啦，有一半咗，你睇唔睇到啊？嚇！所以今日你加入咩 system，可以縮短你更快嘅時間。呢個就係我哋當年嘅時間。我相信而家你加入咩 system，你唔係5針開始啊嘛，大佬，係咪？1000分你賺幾多？嗱，你成日都計條數俾人哋㗎，1000分10張小雲數賺咗幾多錢？1000分啊？啊！差唔多500。就喺5嚿水啊！嗱，你喺好早就已經開始啦，你唔使去到5針啊，啱嘛？你個縮短咗你嘅時間，你更快可以賺到2000幾萬啊！所以我頭先都講咯，以前我哋成日講3或40年，
用3年嘅時間攞嚟40年嘅嘢，錯。3個月點樣攞嚟40年嘅嘢？如果你真係3個月2萬溝，有好多人做工做咗40年都冇啊，係咪先？跟住你幫到3個人都賺2萬，你就已經5、6萬啦。如果呢3個都賺緊5、6萬，你10幾20萬啦，睇唔睇得到啊？如果3個都10幾20萬，你30幾萬啦，咁啊搭字商啫嘛，各位，係咪？你想你做賺300萬，呢個賺緊100萬、100萬，你就300萬啦。睇唔睇到啊？就會咁簡單啫，個生意人數搭夠啫嘛。你同我講得唔得，做唔做到？我成日都俾你睇我組織圖做唔做咯。當年咁難做都做到啊，何況而家？你諗下，當年我哋嘅流失率差唔多係88%嘅，即係1000個入邊可能剩翻200個啫。而家有冇流失率？同埋呢個生意個好處，同可以傳俾下一代。到最尾你真係收緊300幾萬，可能嗰個時候你淨係明聽1樽啫喎，得唔得？講10樽，私底下入1樽，吹你唔脹喎，喂大佬，喂我收咁多錢你吹啊？啱冇？啱冇？啊，你吹我唔脹嘛？大佬公司俾唔俾？照俾你嘅大佬，因為你真係做到個 target 啊嘛，所以冇咁輕易放棄，同埋不斷去想像，相信你自己係可以好快做到，因為我已經做咗。你唔爭就信埋我啦，大佬6個月，你信我6個月啫嘛，係咪先？你信你老闆都信開咁多年啦，又唔見係加你人工，係咪？好似仲有你信你嘅以前嘅朋友個上線信咗咁多年啦，又點？卒之咪整你一鑊，唔好講你傷心字啊，好激心咗，啱冇先？你信多我6個月啫，你就可以成功啦，各位，得唔得 ？OK， 最尾一樣嘢啦 ，C。4日睇下得係嘛 ？commitment 啱嘛？喂，pass 咗啦我 SBM 畢業啊！commitment 承諾，咩係承諾咧？你同 partner 之間嘅承諾，係入嚟，你係咪真係拍晒心一就講，我一定幫到你？即係等於我而家做一樣嘢，我幫你成功。好似今日下晝我都同別生講。如果3個月你揾唔到2萬溝，你跟足我嘅系統方法，我私人開翻 check 俾你。呢個 commitment， 即係等於一對夫婦，係咪點樣行得更遠？係咪除咗嗰張結婚證書之外，係咪大家互相有一個 commitment 㗎？即係等於可能講，喂唔係喎，我開始發展個生意好大阻力喎，好多人抗拒喎。我哋當年都係一樣嘅。我加入嘅時候，我媽就問我：作死啊你！判工好好地唔做，就去做 New Life， 係咪？你又話講好嬲埋嘢嘅，我媽講：好阿媽你放心，你俾我少少時間 ，OK？ 我同我媽攞 commitment 啊，你俾我少少時間，半年我可以做到咩？哇！1年後做嘢，不過當然每次半年之後我要重新講，因為以前嘅制度真係做唔到啊，搞到3年之後嘅時候我真係做到，哇！幾開心，你知唔知道當晚我嘅表揚大會全部都係我嘅 partner， 哇！我全家人上嚟睇我攞獎，我俾你睇翻。我以前有一個 video 噶，不過唔知去咗邊。我阿爸阿媽上台，我話我接受褒獎，全家都喊晒啊！喂，3年啦，等咗咁耐，全部喊啊，都做到成功。所以你一定要俾家人一個承諾，大家互相 support。好似話我另一半反對，唔緊要，大家攞出嚟溝通，俾我時間。嗱，我哋以前真係困難啲，真係可能3年5年，大家你同阿媽，如果阿媽反對，阿媽唔好嘈我先，你俾我3個月時間，3個月你先嚟煩我，即係等於我翻嚟3個月啫，做唔到我自己拜拜。你個承諾，你俾唔俾到一間公司，或者俾唔俾到你阿拉一個承諾，同你自己嘅承諾咧？你今日嚟 New Life 係為啲乜嘢咧？你對自己一個交代嘅，各位，你對自己一個承諾㗎。點解真係有坦白講，我未加入 New Life，未翻嚟 New Life 嘅時候，我頭先咧成日都講，我本身精神有多少問題嘅。但我翻咗嚟之後，我根本都冇咗呢個問題啊！係嗰日間唔中喺公司一下嚟啫，完全唔得閒諗啲唔好嘅嘢，因為你成個路都同自己講點樣做好嘅生意。真㗎，你個 commitment 夠強嘅話咧，
冇人可以阻止你，同埋你會得到你家人嘅 support 嚟嘅，啱唔啱先？你同 partner 嗰個承諾，同屋企人嘅承諾，邊個阻止你坐低同佢傾 ？OK， 你俾我3個月時間，我做俾你睇。OK， OK 啦。咁樣你3個月需要咩幫手啊？係一定會咁樣問你嘅，因為睇到你真係好認真啊去做呢樣嘢。所以有時我哋做呢個生意，我哋俾 partner、俾家人、俾人睇到我幾認真啊！你認真真係大晒，我幫你講，係真係你諗下，你當年你追你太太嘅時候，邊個可以阻止你？冇人可以阻止你噶，因為我已經揾到個人生目標啊，衝住去係咪？你會同你阿媽講呢個女仔好啊，家玲姐好好㗎，點啊，好顧家㗎，係將來對我好好㗎，係咪？你係唔會 sell 樣嘢？一定啊！呢個生意都係一樣。你俾到你嘅家人咩 support？ 況且好似頭先 Steve 在你下晝都講嘅 Newline 最大嘅好處，你唔係做咩作奸犯科嘅嘢，一個合法性嘅生意又可以幫到人，係咪？幫到健康幾開心啊！好似我見到 Mr. Tam， 我真係好開心。我第一次見 Mr. Tam 嘅時候，冇力㗎，冇精神㗎，出嚟傾嘅。你幫佢講嘢嘅時候咧，佢個唔知睇你邊嘅係咪先？哇！嗰日一翻嚟公司啫，呢個咧一定要多謝麥生。麥生親自打電話教佢點樣用產品啊，誇張到，所以佢都頂麥生真係Johnny而家今日我講有邊一間公司總裁會咁樣做啊？教阿 Mr. Tam 你點樣用產品，加埋咩你先嘛，呢樣嗰樣，哇！嗰日 Mr. Tam 嚟開幾精神啊，坐喺度，我都嚇到啊，短都唔哇，都係咯，都未講一個月啦，1-2個禮拜之後就要經過咁嘅效果啊！所以你睇下嗱，仲有一樣嘢，我想講一樣嘢。麥生，今日下晝阿 Johnny 都問我，真係有冇一個人咁好嘅咧？真嘅各位，麥生對我哋 partner 嘅承諾係好重要嘅。佢唔係希望我哋可以揾幾多錢，佢希望真係令到你改變。當你嘅人生肯改變，你嘅態度肯改變，財富一定嚟。我記得當年我哋啱啱加入 Newline 嘅時候，嗰時我哋真係好幸運。晚晚都見到麥生嘅我哋，麥生嗰時係住喺邊度咧？住喺阿張生屋企嘅，後期咧就住喺Dynasty Hotel，即係呢波最近。我晚晚晒完會咧，就同我太太走去金邦巴魯係咪嗰度買翻8包辣絲老媽，稱埋上去。麥生好中意食辣絲老媽噶嘛，同埋好中意飲爹打咧，稱上去孝敬麥生，一齊喺度傾偈，喺麥生身上學呢個生意點樣做得更加好。即係嗰時麥生差唔多1年半載喺馬來西亞，我哋晚晚一齊，大家點樣去做？點樣去做啊？點樣去發展啊？點樣同公司配合？真係㗎，麥生真係一個好好嘅領袖嚟。點解我咁講咧？麥生18歲讀緊書就加入傳銷個生意，當年就係 Amway， 佢冇得揀，當年係最大個公司就係 Amway， 佢就入間公司。你諗下，想像下一個學生。我頭先都講咯 ，Amy 當年賣咩多嘅？沙煲冷餐。另外一個18歲嘅僆仔點樣賣沙煲冷餐啊？嗱，麥生當年就係咩咧？憑住跟佢上線學習點去建立 level。22歲已經成為 Amway 全球最年輕嘅 Diamond。到今日，麥生淨係識做一樣嘢啫，傳銷嘅生意，以人為本，點樣去幫人？真係麥生唔識做其他嘢，我夠膽幫你講嚇。不過麥生真係我好佩服佢嘅。一個佢係外國人嚟㗎，大佬知唔知㗎？係咪？佢個名叫做 Mr. Kasim Mohamad， 好多人唔識嘅朋友就諗嚇係咪回教啊？唔係，佢本身真係喺香港長大嘅，佢爸爸做差人。因為你知香港好多差人咧係印度嗰邊嘅人嚟嘅，佢係咁嘅環境長大嘅，佢阿媽係家庭主婦 ，OK， 所以佢由細到大咧就去發展 Newline 個事業，佢冇接觸其他嘢，就係傳銷做嘅生意。做完 Amway，OK，Amway 就唔得啦，就做其他，都係做緊傳銷，做一間叫做 F 記，雀仔嗰隻。而家唔知仲有冇啊？間公司咪你知啊？仲有啊 ，Forever Living， 佢喺 Forever Living 都做咗一段時間，都係唔得。文化唔得，跟住佢就走出嚟，咁咧就幫一間公司做 consultant， 好似小弟咁嘅角色，
嗰間公司短短由1年時間，由原本做緊幾十萬生意啫，麥生5到1年，嗰間公司推到幾百萬生意。憑啲咩嘢？就係憑佢過往所學識嘅知識技巧，同埋點去 build up level 做上去。但係做上去之後咧，面對一個問題啦，就係麥生要求嘅嘢，公司俾唔到。嗰間公司就原本應承，哇！你做到幾多幾多，我又點樣分俾你？點樣分俾你？點知空口講白話，俾唔到麥生，麥生又灰心。今日又出嚟，咁啱就撞翻以前喺 Amway 嗰班 upline partner 5個成立咗 New Line 呢個生意，一做再做，係咪？當年 New Line 我哋喺30年前真係轟動，短短幾年時間發展到差唔多10個國家，有冇10個國家？超過馬來西亞、唔係香港、澳門、中國大陸、馬來西亞、文萊、泰國、新加坡、菲律賓、泰國講未？啊，印尼，仲有日本，我話日本都去埋10個國家，憑啲乜嘢？就係憑佢哋對傳銷嗰個熱誠，對 partner 嘅承諾，一路咁樣做上去。當然喺後期2008年發生咗啲事喺馬來西亞，咁啊其中一個 chairman 即係老闆都開始變質啦。就同埋呢度嘅 Malaysia 嘅姓張嗰位朋友咧，哎呀，個張就講：唔得啦，而家傳銷唔係咁做嘅，我咁，我係投資嘅。嗰個頭咧反而就唔去鼓勵，唔係去阻止佢喎。得啦，你覺得啱就行啦。咁啊，全部分晒車。喺2008年，我冇辦法啦，我離開啦，因為我知道嗰個姓張嗰位朋友咧，就帶住全部嘅 leader 就喺做咩咧？海草。嗰時咪好興嘅喺沙巴成本啦，種海草，成唔係種係嗌嚟投資，一個粒幾多錢？佢好成功啊！佢成功就係撈咗一大筆走咗路啊，冚家搬咗去走咗去意大利，唔係加拿大，掟埋喺度啊，完全唔敢翻嚟馬來西亞。我睇佢最少撈咗幾千萬啦，應該撈咗幾千萬。麥生都冇放棄。到今日麥生都唔會講佢壞話，呢個好難得。有時我想撩起件事嘅，麥生都唔乜講，算數過去咗算數。麥生嗰個胸襟啊，哇！真係誇張，我真係覺得。通常如果一個人背叛你會點？真係打埋小人你都要啦，係咪先？但係麥生係唔會做啲咁嘅嘢嘅。我講過去咗係算數。OK， 跟住喺2012年12啊，你翻嚟嗰個時候 ，Andrew 嘅時候。我冇中意。唔係嗰時係幾多年啊？2014。14翻嚟係咪？麥生 Andrew 嘅時候幾多年啊？喂，你翻嚟嘅 Andrew 嘅時候應該2012、13。啊，2012、13嘅時候，其中以前有一班嘅領袖就講：麥生，我哋嚟啦，我哋得㗎，我哋嚟啦。點知1個月、1年都唔到啊！拜拜，就係理念唔夠，好似阿麥生嗰個無私嘅心去做啊，永遠都自己嚟，乜都俾自己。諗嘅制度出嚟俾自己，所以你一定唔會做得長久。1年啫，拜拜咗又。跟住去到2016年，泰國嘅以前泰國嗰個負責人就走嚟問麥生：麥生嚟，我哋再嚟過，勁啊！你啲產品唔使講啊，係咪？有埋你麥生嘅支持，我哋更勁啊！點知又係一樣，因為呢班人咧喺嗰個年代入邊咧，受到市場好多嗰啲投資嘅嗰啲衝擊啊！搞到佢哋嘅思想開始變質咗，咁樣做好難咧。我教人咁樣投資嘅，咁樣投資嘅，足之仲誇張啊！其中一個姓曾嘅，同泰國嗰個係好 friend 嘅以前啊。嗰啲 partner 入個分數啊，全部入自己嘅 account 啊，因為點解佢自己個 keep 分攞多啲啊？都唔使1年啫，又拜拜。直至到去到2018、2019嘅時間，麥生再翻嚟。就係透過邊個咧？透過 Raymond 同埋 Mr. Hong 佢哋真係啦，因為 Raymond 咧曾幾何時都係當初都有跟過 Andrew 一下嘅，所以佢知道咁樣做係唔得，所以佢翻嚟好有心同麥生講：麥生，我哋翻嚟，我哋 set up 一個制度，唔係淨係我哋點樣揾錢，我哋點樣可以幫 partner 揾錢，點樣令到 partner 一個生活嘅保障。OK， 一個產品可以咁好，就諗下個制度出嚟。聽講你都有份諗過個制度出嚟，即係飛定係你啊？個 plan 係咯，哇！真係你哋諗到，真係呢個 plan 真係天衣無縫喎！即係我又可以顧及到開頭嗰 part，最尾嗰 part 又點可以兼顧到？
即係你嗰個生意係簡單到1樽都可以做。我以前邊有諗過1樽嘅？大佬1樽你自己食啦，你做乜鬼啊你？諗到咁嘅嘢喎，真係好嘢你哋諗到咁嘅制度，加埋 Mr. Hong 係咪有咁嘅營養知識嘅 support， 再加埋 Raymond 本身係靠燈嗰條數計到好準嘅，一定唔會 miss 嘅。加埋麥生咁多年嘅經驗，砰一聲 ，James 你喺嗰個時間遇啱 Covid 就把握個 timing， 砰一聲上咗嚟啊！聽唔聽得到啊？如果產品唔得，公司唔得，點可以做得咁耐？4、5年啦，而家都差唔多，你哋上咗嚟都係咪先？而家其餘嘅時間交俾小弟，翻嚟揸把屠龍刀同大家揮過，再嚟過，再上，係咪好啲啊？各位，所以你嘅 commitment 係咩咧？各位對公司對 partner 嘅承諾一定可以成功。所以我同我3個老闆都講得好清楚，3個月啫，做唔到我自己拜拜㗎啦。但係我絕對同自己講，絕對冇可能做唔到。有咁好嘅配合，公司有咁好嘅產品，有咁好嘅制度，而家就係我哋爭一樣嘢啫。咩 system？ 將咁多年麥生嘅精髓個功力濃縮版。我哋以前1到5聽會啊，真係聽到啲主題聽到都唔知亂晒大龍嗰陣時分分鐘，而家就盡量簡短嚇。所以今日你聽嘅題目 ABC 法則嚟緊3期5號 FOIM。OK，SYS 仲有12種態度講一個好消息俾大家聽。7月1號，麥生會親自翻嚟馬來西亞，亦都俾我哋一場好特別嘅 training， 網絡傳銷嘅成功之道。咁麥生講：你要我講啲咩？佢問我，麥生你唔需要講太多嘢，你講翻你咁多年傳銷嘅成功就得啦。我哋要知道就係呢啲嘢，因為我哋以前聽好多班人未聽過。佢做啱到啲乜嘢咧？佢嘅精神喺邊一度咧？係咪好重要啊？各位，所以我都俾咗個標題：王者歸來。呢個真係啱聽，就係呢個麥生話好勁喎！呢個主題就係咁勁，你真係咁勁啊嘛！你知唔知佢當年訓練到嗰啲領袖出嚟，個個都獨當一面嘅？我今日見翻好多啲我哋以前一班個所謂嘅一線領袖，全部都係大企業家嚟嘅。我細佬就係其中一個，我都算成功啊！當年唔錯啊！我喺2018年未冧之前咧，我18間金鋪啊，大佬，你開俾我睇一間，你咁容易開啊？係咪先？我真係破晒紀錄㗎，1年唔到開16間啊！我睇翻我哋 call， 我真係好想話可以俾你睇嘅，但係亦都唔使1年我收晒啊！傳統生意就係呢個問題啊，冇麥生喺度啊，大佬，冇 Raymond 喺度啊，冇 Mr. Hong 喺度。如果有3個喺度，我已經去到300間啦。而家睇唔睇得到各位？所以同人合作係好重要，睇啱人。講真啦，咁多次我都唔翻嚟啦，點解今次我翻嚟？除咗我用一份工之外，我都希望我保障我嘅退休金可以到60歲噶嘛，大佬。我做咗幾多6年嚟嘥啊？我冇得嘥噶啦，而家我唔似20年30歲啊！哎呀，慢慢玩啦，玩多20、30年都冇所謂。我而家冇時間玩噶啦，各位。我嘅希望就係點樣將 Massystem 呢個生意做得成功，好嘛？各位，點樣將把屠龍刀利用得更加好？加埋阿 Johnny 嘅倚天劍，加埋你嘅倚天劍就勁啊！加埋阿 James 嘅倚天劍勁啊！2把刀，雙刀咩？即係咩？點講我呢句嘢？我唔知你頭先今日下晝講好多嘢喎，你嘅飛刀，做咩變到小李飛刀啊，大佬？我覺得真係我今日咧，我睇到你同嘉玲姐個配合咧，真係好嘢一絕啊！兩個真係好似神雕俠侶咁啊，一個包租婆，一個包租公，好勁啊！真係兩個嗰種熱情。阿嘉玲姐講嘢好細心嘅，講到個人哇喺度岌頭喺度岌頭，呢個一講呢個時候，嗰個啄住佢。嚟啦喂，懟啦喂，嗰種噶，好誇張啊！喺度喎，真係我睇到嗱，各位呢個生意就係有時你做唔到成功，係咪你冇咗個熱心熱情咧？你睇唔到你睇到嘅嘢咧？你睇得好清楚嚟㗎。喂，仲有啲你都係啱啱加入啲 Massystem 都唔夠1個月啊，係由一個模模糊糊嘅一個新人，我記得第一嚟真係問題少年嚟嘅呢個係，我話但係而家。哇！已經全部可以分到避重就輕，做呢個生意做得非常之好啊！所以我夠膽講，佢好快，嘉玲姐你都好快。我今日直頭睇到一個新嘅3個月賺2萬嘅嘉玲姐，呢個賺5萬嘅 Johnny， 好快，分分鐘唔使到12月。
所以今個月你嘅組織目標一定係完成。麥生今日都打電話俾我，頭先我講嘛，就係話，誒仲有啲得唔得啊？冇問題啊，麥生，我哋已經同阿俊啲達成共識，今年年尾一定過5萬嘅收入。哇！麥生講開心啊，即刻麥生睇到我，同埋我講埋唔怕講，我講埋阿 James 而家都歸隊啊，我哋一齊搞 message，係咪？喂，今日散咗杯，我哋有排傾啊，係嘛？哇！麥生幾興奮啊，即係麥生想大家一齊嚟，嗰個照行，呢個照行，冇問題，一齊配合，得唔得？3個人交俾我要你3個人啫，呢3個我幫佢賺2萬，賺2萬，賺2萬，一日賺多6萬溝啊！買多套 Lexus， 好嘛？OK，多謝大家嘅時間。So，需唔需要補充下你？